嗱，大家對唐伯虎呢個名字咧，應該好熟悉噶啦。喺睇戲啊、粵劇啊，咁都曾經睇過佢唐伯虎點秋香呢件事。咁究竟呢個鹹濕伯虎啊，唔係嗰個伯虎啦，係咪真係有奇人奇事呢？今日我哋請昆士蘭華商周報嘅總編梁煥松先生同我哋做一個介紹，好嘛，梁先生？好啊，李生，多謝晒各位聽眾，大家好。嗱，你講起唐伯虎呢個鹹濕伯虎呢，就呢個虎唔係嗰個虎，原來就係老虎個虎。咁呢就係歷史上真有其人嘅，大家即係睇嗰啲電影啊、粵劇都有個譜，唔會話即係生安白做一個人出嚟。咁啊，但係真實嘅唐伯虎同電影粵曲入邊個唐伯虎呢，就真係個距離呢就非常之大啊！即係我咁講，即係唐伯虎係一個中國歷史上呢，就俾人即係誤解得都幾緊要嘅文人嚟㗎。嗱，大家就睇嗰個粵劇啊，或者任劍輝啊、白雪仙啊，甚至乎佢哋啲徒弟龍劍生啊、梅雪詩做嗰套《唐伯虎點秋香》啊，又有啲國語片啊，所謂三笑姻緣啊，又咩唐伯虎八美圖啊，諸如此類嗰啲另外一種劇種。近期仲有周星馳嗰套即係亂晒龍嗰套嘅《唐伯虎點秋香》，即係編到咧即係離題得萬丈啊！咁咧就話唐伯虎點點點，又話佢咧就係屋企就有8個老婆，仲唔滿足，仲要出嚟周圍咁揾女人。卒之咧就有一日咧就喺個神廟嗰度咧，又見到阿華太師個婢女秋香就喺度進香。咁唐伯虎一見到咧就係隻雞咁腳咧就跟住人哋，咁啊秋香咧又唔理佢，又向佢笑下，就引到佢仲更加即係仲想得到阿秋香，咁咧就不惜咧就隱姓埋名咧入呢個華太師傅咧就埋身做呢個奴僕，咁卒之咧就才華不露啦，就做咗嗰個華太師嗰啲公子嗰個陪讀書童，跟住做埋個老師添，咁咧就跟住咧又係即係點咁又點秋香咁樣啦嚇。原來歷史上唐伯虎咧就唔係一個咁嘅人嚟嘅，真係好陰公啊！即係講成咁。嗱，唐伯虎係咩人呢？係明朝嘅人，咁距離我哋今日都唔係好遠啫，都係幾百年嘅啫。啊，咁個原名叫唐寅喎，唐寅就唔係一個人兩個人個人，而係咧子丑寅卯辰嗰個人。咁點解咁得意呢？原來個唐寅個名同唐伯虎係有關係嘅噃。嗱，佢咧就生喺明憲宗嘅年份，咁咧個當年嘅年份咧就叫庚寅年啊。咁大家知道啦，中國有所謂12生肖嘅，子丑寅卯辰至嗰啲一路咁落去數落有12個，而寅呢，就係即係屬虎嘅，寅年出世嘅人屬虎，咁佢仲唔得意喎？原來咧計個生辰八字咧，計個月、計個日、計個時，都係有個寅字嘅，寅時出世、寅月出世、寅日出世，咁所以咧佢同個老虎好有關係啦，咁所以佢唐寅呢，就改個名叫唐伯虎啊。咁唐伯虎係咪佢成個阿伯咁嘅樣嘅咧？咁又唔係咁解，即係古時嘅人呢，就兄弟嘅次序嚟分呢，最大嗰個就叫做伯嘅，跟住嗰個呢就叫做仲，第三個叫做叔，第四個叫做貴。咁啊唐寅呢就係大仔，所以叫做唐伯虎，就有咁嘅原因啦。嗱，唐伯虎呢，就好多人話佢江南4大才子咁樣啊，江南4大才子咁都係小說家言嘅啫，咁咧就。話佢咧就唐伯虎、祝枝山、文徵明同埋呢個周文斌咁4個咁4大才子咁樣就話佢4個咧就係經常咧就成日出嚟搞震啊，揾女人咁樣嘅。其實就係呢啲小說家言嚟嘅。唐伯虎有其人，祝枝山有其人，文徵明都有其人，但係呢個周文斌呢，就小說家作出嚟嘅，就冇嘅。咁啊，當時咧都有話江南4大才子，咁啊就唔係呢個周文斌喎，而係呢個叫徐禎兄。徐禎兄呢就係同埋佢同時期嘅人嚟嘅。而祝枝山呢，就同唐伯虎咧爭成10幾20年嘅。照計就佢長輩嚟嘅。嗱，咁唐伯虎有冇8個老婆呢？咁查實就冇啊。佢雖然一世人呢就結過3次婚，但係任何時間之內咧都只有1個老婆嘅啫。咁第一個老婆咧，佢就特別係慘啲喎。點解咧？佢就好後生咧，就娶呢個老婆嘅，就19歲咧就娶一個老婆姓徐嘅。咁唐伯虎咧都好用情、好專一㗎，咁對呢個老婆都好好嘅。但係咧就家庭方面咧認真唔好彩啦。結咗婚冇幾耐1年之內咧屋企死幾個人。第一就唐伯虎死老婆喎，佢老婆同佢懷咗個細佬哥，但係難產就死咗。咁跟住嗰年之內呢，阿爸又死喎，
阿爸死咗咧，阿媽傷心過度，阿媽又死埋。同埋嗰年呢，另外有個妹妹咧，又係病死咗，一年就死咗4個人咯，咁啊認真係唔好彩啊！咁唐伯虎都好傷心，好傷心啊！咁啊過咗幾年呢，即係守喪守咗幾年呢，之後呢，先至娶第二個老婆嘅。第二個老婆就姓何嘅。嗱，呢個老婆呢，就呢個姓何呢個女子呢，就個心計又好高嘅。佢睇中咗唐伯虎呢，就係個文才咁高。咁以前係科舉制度㗎，咁若果佢考呢，就一定考到㗎啦。諗住將來梗係做大官啊，咁啊做官太太，一定咧今世唔使憂啦。點知唐伯虎呢，就成日就懶散散懶散就唔讀書喎，就搞震咁樣吟詩作對咁啊，雖然文明就好高，功名呢就等於零。咁啊，另外一個人啦，就個祝枝山啦，佢嘅長輩兼朋友啦，咁你就勸佢，咁唔得㗎，你咁要讀下書，咁即係男子漢求取功名之道，咁至啱㗎嘛。咁唐伯虎聽佢講，咁你就廿幾30歲咧先走去考嘅，一考到喎，唔係考到狀元，考到你個解元，解元呢就係鄉試，即係比較低級啲嘅試做咗鄉試考到之後呢，就會考省試，考完省試呢，就考呢個京試以前都受咗上京考試嗱，京試考到第一呢，就叫做狀元啦而鄉試第一就叫做解元。我睇小說呢，就成日都講唐解元唔係唐狀元喎，因為佢考鄉試就考得好，考京試呢，就撞大板撞大板其實都唔關佢事㗎噃，因為佢呢，就同個同鄉呢，姓徐，叫做徐經。經典個經，姓經個經，一齊就上京考試兩個人結伴同行咁樣啦，互相照應啦。呢個徐經都壞蛋啊，佢呢就去到京城嗰度呢，就使人事呢，就買通咗呢個主考官個書童就攞咗啲試題出嚟睇，睇完之後就即係咁啊作弊啦，梗係預先寫定啲 model answer 卒之就俾人揭發咗揭發咗呢，因為唐伯虎同佢就同埋一齊住，同埋一齊上京呢。就將唐伯虎牽連在內拉唐伯虎坐監，就坐咗幾個月監，咁無辜㗎，咁後來都查明都冇事，將佢放監，咁放監都冇用啦，放監都係考唔到㗎啦，官你更加唔使諗啦。咁呢個姓何呢個老婆見到佢咁鬼渣呢，於是呢，就將唐伯虎拋棄就走咗去，唔理佢。咁唐伯虎呢，就係不特止唔係一個風流才子，仲要俾女人拋棄咁慘添。咁至於秋香有冇一個咁嘅人呢？咁有人考證呢，就話秋香冇，就其實真有其人佢係當時一個歌妓嚟嘅。不過呢，如果計起年份上嚟呢，同唐伯虎呢就爭成20年啦，係佢大過唐伯虎咁所以呢個所謂秋香，唐伯虎有冇追求過佢？我諗都冇乜可能啦咁冇理由追一個中年女人㗎，冇理由咁樣㗎咁所以呢個所謂秋香與唐伯虎故事呢，我諗都係純粹係小說家嘅杜撰咁唐伯虎第二個老婆呢，就走咗去啦，咁佢都好慘下啦咁到唐伯虎晚年嗰時呢，又娶第3個太太啦咁呢個太太呢，就叫沈九娘咁年紀呢，細佢唐伯虎好多嘅咁諗住真係都好啦，呢個老婆細佢自己咁多，又可以照顧自己咁結果佢都係唔好彩雖然大家咁恩愛呢，呢個沈九娘呢，都係先唐伯虎呢，就係因病而逝世嘅咁唐伯虎呢，就非常之傷心咁佢都係黑妻命咁如果中國講法就係㗎啦，迷信講法就話佢黑老婆啦咁就寫咗一紮嘅悼亡詩叫以疏為恨，咁至情至性嘅好詩嚟㗎喎咁咧例如我讀兩句大家聽下咁就叫做鳳頭紋骨雪花鬢，剪斷唔鬆江水運，只有相思淚難剪，舊恨才斷接身痕。嗱係咪即係呢個老婆死完，嗰個老婆又死到咁真係咁弊喎咁至於晚年呢，唐伯虎係點樣呢？就起咗一個叫桃花塢就隱居喺嗰度。咁就喺個門前呢，就寫咗個牌匾，江南第一才子，自己叫自己嘅，佢都幾牙刷下㗎。咁有道理嘅，即係寫啲文章寫得知咁好就咁。因為個原因就咁樣嚟法啦，話佢江南第一才子。咁至於佢一世人有冇做過官呢？都做過一個小小嘅官。周星馳嗰套戲呢，就中間有一段呢，就有一個即係好惡死能登嗰個叫做寧王即係明太祖嗰啲子孫嚟嘅，就封咗王就走去太師府嗰度就出隊，即係挑戰太師啊嘛，係嘛？咁周星馳出嚟呢，就對啲古靈精怪啲隊就對到呢，又好好笑㗎。
啊。咁咧就嗰套戲入邊就講寧王咧早有謀反之心，咁實際上都係喎。個寧王咧就曾經喺唐伯虎中年嗰陣時咧，就向唐伯虎招手啊，喂，你嚟幫我手啊，咁樣啊，我即係啊有食有住，俾個官你做啊，咁樣。呢個寧王真係想作反㗎，原來。而佢同時向唐伯虎同祝枝山一齊招手，祝枝山年紀比較大啊，老謀深算，一睇睇出咧，就呢個人咧就靠唔住㗎。咁啊就詐詐諦諦又話病啊，咁啊冇應到佢。唐伯虎咧，結果咧係向呢個功名低頭。始終都係入咗呢個寧王府做咗一個小官嘅。但係做下咧，佢都醒水啦，知道佢就嚟想作反啦，就詐詐諦諦咧，又即係飲酒啊、亂講嘢啊，詐傻扮懵啊，卒之寧王就炒咗個魷魚。炒咗個魷魚之後咧，佢好彩啦，即係寧王跟住冇幾耐就作反。而作反嘅時候咧，就係俾明朝另一個大官啊，叫王守仁，即係大家熟悉嘅王陽明啊，就打到平咗，即係輸咗，打輸咗呢個寧王，仲殺咗添。咁唐伯虎就係呢次啫。就係做過所謂嘅官，其他嘅日子呢個生活呢都唔係算係好富裕㗎，即係寫下詩啊咁樣，即係一個窮等嘅書生生活，就絕對唔係話電影入邊呢，就係住一個好大嘅屋啊，畫一把線就賺幾百萬啊，即係冇啲咁好世界嘅。而佢自己本身個壽命呢，亦都唔太長啊。咁呢就係佢1470年出世，而1525年就死咗，即係50零歲咧，佢就已經係死㗎啦。咁啊，命又唔係長，錢又唔係多，而愛情方面咧就好崎嶇。咁你話一個咁樣嘅人咧，係一個悲劇人物，而後世俾坊間咧塑造成一個即係有財有勢、女人同金錢都唔憂嘅男人。相信佢而家若果傳下有知嘅話，諗翻起咧，知好嬲定好笑啊，係咪啊？嗱。咁佢咧就曾經咧就寫過一首詩，就係周星馳喺電影入邊咧就係念出嚟咧就引動阿秋香嘅。佢話他人笑我太瘋癲，我笑他人看不穿咁樣啊。咁查實呢首詩就唔係佢青年嗰時間作嘅，就係老年嗰陣時咧即係隱居嗰陣時寫嘅。所以電影入邊咧就將呢啲嘅即係前後嘅時間次序調轉咗，不過都冇乜所謂啦，即係得啖笑啦，係咪咁解？好啊。好，咁今日咧好多謝你啊，梁換松先生。好啊，多謝晒，拜拜。